嗱，去到第4本咧，我哋講電磁學啦。咁我哋分咗做3樣嘅嘢嘅，分別咧就係我哋所講電場啦，之後咧就係個電路。OK， 電路即係個 circuit 啦，即係我哋平時嗰啲 V 等於 IR 呢樣嘢啦，即係呢度駁咗個燈膽啦，然後駁翻轉頭啦。第3種係我哋所講嘅磁場，3類型嘅嘢。嗱，分得好開嘅。你應該要知道乜嘢打乜嘢，你唔係嘅話會搞亂嘅。OK，咁嗱，電場係幾時會考咧？我哋就話你會見到一粒，即係一啲嘅地方，通常係一粒粒子或者一塊板入邊會積聚一啲嘅電荷喺度啦。咁然後叫你去問佢中間嘅力係點樣啦。咁啊分咗做2種嘅，一個叫點電荷啦，一個平衡板電荷啦。咁點電荷咧更加出得少，因為咧喺日常生活入邊嚟講，其實冇乜機會出到點電荷嘅啫。不過有啲咩地方要留意咧？好多時都會出就算出都係出一啲簡單嘅練習嚟嘅，甚至到我哋會出 MC 會比較多噶。咁啊最簡單就係話啦，我哋有2個電荷喺度啦，叫你揾翻中間嗰點嘅電場強度啦，甚至揾翻個力出嚟啦。咁呢個比較簡單嘅，呢個例如話呢度係3，呢度係4。咁我哋咪知道，我哋第一樣要判斷嘅就係電場強度同埋力都係有正字出嚟嘅。我哋要判斷個方向先啦，即係呢邊咧，呢個叫 A 點，呢個叫 B 點，咁呢個咧就係 FA 啦。咁而咪 EA 啦，呢個叫做 EB 啦。OK， 每一樣嘢我哋當一個向量做一個加減法，即係好似呢度咁啦。我哋要做嘅一樣嘢，我哋揾個 E 喺中間嗰點嘅 E 嘅電場強度咧，就係 EA 減 EB。OK， 咁做嘅嘢好簡單嘅啫，咪將2個電荷啦 QA over 4π epsilon R， 即係呢個係3啦，減 QB over 4π epsilon 5啦，咁樣去做就得噶啦。揾中間嘅電場強度好簡單嘅啫。不過有時佢會話俾你聽啦，某一點個電場強度係0喎，咁邊個位置係0啊？或者個同個距離係幾多啊？咁我哋就要識得去分啦。如果係2個係正嘅話，你會頭先見到啦，喺任何中間嗰點嘅電場強度就2個相減，咁所以有機會係0嘅。咁呢條公式咧就好簡單嘅啫，就係 QA over 4π epsilon R 二次啦，等於 QB over 4π epsilon。呢個咧就係成個嘅距離啦，假設叫 D 啦，減翻佢哋個距離 R， 減翻呢一個嘅距離 R 啦。咁呢個就係 D 減 R square。OK， 咁呢個就揾中間嗰點，我哋就話電場強度係0嘅情況出現嘅情況啦。如果唔係嘅話，咁我嚟話一個正一個負咁點啊？咁我哋記住一樣嘢啦，一個正一個負咧喺中間嘅電場強度咧就永遠向住負嗰邊走嘅。咁所以呢個 EA 同埋 EB 咧都會向住依邊嘅。調翻轉呢一邊同埋呢一邊咧就咁一定就會啱啦。如果負嘅話咧，呢個咧個 EB 咧就向入子，而 EA 咧就向出子。咁呢邊都係啦。咁EA 咧就向呢邊啦，而 EB 咧就向呢度啦。咁所以咧呢2個位置都有機會係0嚟嘅。咁我哋個距離咧就係 R 同埋 D 加 R 啦。咁點樣去睇左邊定右邊咧？咁我哋就調翻轉，我哋睇一樣嘢嘅啫，就係睇下個數值嘅啫。如果呢邊係5啦，呢邊係2啦，咁會擺邊邊啊？咁就會喺左邊啦，因為你個距離越遠嘅話，個數值越細啊嘛，咁所以就會喺右邊出現啦。嗱，呢一種類型我哋就話個電場強度同距離之間嘅關係。OK， 或者我哋問你又會對個力嘅關係。幾時會出現咧？某一年有一條題目就係咁噶，兩個波掉咗喺度，佢中間一個正，兩個都係正嘅，咁佢哋會互相排斥啊嘛。咁然後問你啦，究竟個 T 係幾多啊？佢哋個 mg 或者佢哋之間嘅引力係幾多啊？咁呢個咧就用翻力嘅方法嚟做啦，就係 T sin theta 等於佢哋嘅排斥力啦 ，QQ over 4π epsilon R 二次 ，T cosine theta 等於 mg 嚟做啦。我哋當一個力嚟做，你只要寫完呢條寫完呢個部分之後，就當翻我哋係要去翻力學嗰課書嚟做就得噶啦。呢種類型嘅題目其實多嘅，因為都係關個歷史啊嘛。例如佢哋會有機會問你咩咧？個正嘅2粒正喺度，佢可以懸浮喺度喎。咁即係咩意思啊？向上嘅力。就係 F 等於 QQ over 4π epsilon R 二次咧。大家記住，一課書就俾咗條公式我哋嘅啫。而點樣去運用就應該用翻
力學嗰課書嘅公式啦。咁呢個咧下底就係 mg 啦。咁所以咧呢條公式就兩邊相等啦，就係 QQ over 4 pi epsilon r 二次啦，等於翻個 mg。嗱咁樣我哋套用翻個力去用翻第一課嘅書入邊 OK 嘅。嗱呢個就係點電荷，點電荷得兩種嘅啫，就係得個 E 同埋個 F 嘅啫。咁但係咧之後咧我哋會講到咧就係平衡板啦。平衡板咧同樣都係啦，我哋會有嘅就係個 E 啦、V 啦、F 啦同埋個能量嘅轉換啦。嗱呢度比較多，因為個用途都比較大嘅。例如好多時我哋都會睇啦，由 V 做翻個 E 出嚟，由 E 做翻個 F 出嚟 ，F 做翻個能量出嚟，咁兜一個圈。例如係咩嘅情況咧？我哋會話兩塊電板喺度喎，佢個電啊，假設我哋知道咧，呢邊係0啦，呢邊係200 V 啦。咁我哋想知道咧，呢塊板咧1 cm， 咁啊通常最簡單嘅問題問你，問翻你個 E 係幾多啦？咁啊呢個就係 V over， 呢個就係個 V over 翻個 D 啦。留意下轉單位啊。咁呢個最簡單嘅。揾到呢個之後，最容易見到個題目係乜嘢咧？就係話啦，我有個電荷喺中間，咁佢懸浮喺度嘅，咁問下你個電荷嘅 Q 係幾多？咁我哋會知道咧，向下 mg 啦，向上係 EQ。呢度話呢一條公式啊，呢度嘅公式 F 等於 EQ， 咁所以咧 EQ 咧就等於 mg 啦。OK， 呢個係第一種類型嘅公式啦。咁第二種類型係乜嘢咧？第二種類型咧就話俾你聽啦。我有塊板喺度喎，同樣都係，不過今次呢塊板咧粒子喺度啦。咁我想問啊，由呢粒子由呢度上到嚟最頂個位置，佢個 V 係幾多咧？咁呢一個嘅做嘅方法咧，唔係揾個力出嚟，我哋揾嗰個咧就係個能量啦。個能量等於咩咧？能量咧就會等於 Q 乘 V。OK， 一粒電子擁有嘅 charge 咧，電荷咧就係 E 啦，所以一個就係 EV 咁多啦。喺度入邊嚟講咧，就係 E 乘翻200 V。咁呢個200 V 等於乜嘢啊？就係等於佢最後速度啦，2/mv 二次啦，得唔得？要做嘅係可以係問你呢啲嘢。如果呢嚿嘢加埋一樣嘢，呢個係垂直嘅喎，咁我個能量，我得到個能量，我就要減翻個咩咧？就減翻個 mgh 啦。咁當然啦，呢粒電子嘅個勢能好細啦，咁所以咧有機會佢唔會叫你計呢樣嘢嘅。但係如果你話呢粒唔係粒嘢嚟，一粒水點嚟嘅，咁你有機會就要減埋個 mgh 啦。OK， 我哋好多時會套翻去第一課書嗰邊嘅。嗱，電場啦，咁然後咧我要用我揾翻個速度啦。咁通常都係做電場就通常揾呢一個嘅啫。咁所以都應該 OK 嘅。去到後邊，我哋有機會將電場同磁場撈埋一齊，咁都有一個方法要做嘅。OK。咁講完呢個之後咧，我哋跳去個磁場啦。磁場有咩公式要做咧？第一樣嘢先，我哋要好似電場咁判斷某一個位置嘅磁場出嚟先啦。頭先我哋用咗揾到個 E 啊嘛，今次我哋同樣我哋揾個 B 出嚟啦。咁我哋要記得嘅咧，我哋有咩咧？我哋有右手握拳啦，我哋有手指公轉嘅方向啦，我哋要識得咁樣去轉啦。右手握拳定質啦，螺線管啦。OK， 咁呢啲我哋要知道個方向，邊面正邊面負啦，電流點樣去流動啦。咁呢一個好多時會問你乜嘢咧？佢有時會問你啊，有個磁場，最簡單啦，就問你有個磁場喺度，點樣去影響咗嗰個製造出嚟個力出嚟，即係咩咧 ？F 等於 ILB 啦。最簡單嘅，即係例如話我哋有個螺線管啦，咁啊有一條題目曾經問過嘅，有一條螺線管啦。每一條螺線管中間嗰條電線都有流動緊噶嘛，咁呢條電線就係同電線之間自己同自己之間嗰個嘅力係幾大咧？咁我哋就會用咧 F 等於 ILB 啦。如果你記得嘅話咧，我哋會用埋另一條公式嘅，就係 B 等於 mu log I over 2 pi r 啦。咁嗰次我哋就話將兩條式組合埋一齊啦，我哋揾到嗰個力嘅大小出嚟噶啦。你只係將個 B 咧代翻落去呢個位置，咁我哋就揾到出嚟噶啦。咁啊證明咗個力擺咗喺邊一度。OK， 甚至到啦好多時我哋話有個磁場喺度，我哋要決定咗個電流嘅方向嘅，即係話有個電流喺度喎，咁呢個電流嘅數值係幾大咧？嗱，好直接嘅，會問得你好直接嘅。F 等於 ILB 直接問你啊，究竟個力係幾大？咁你咪直接將啲數字代落去咯。唯獨一樣嘢就係要睇 F 等於ILB 個 L。好多時佢會講俾你聽，佢話每單位嘅力，每單位所承受嘅力係幾多？咁呢一個每單位承受嘅力就係講緊個 L 就係1米，咁呢個要留意嘅。OK， 呢個要留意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大部分咧
我哋都可以畫幅圖。例如我哋會將個磁場畫出嚟先啦，呢個係指入，呢個係指出，然後揾翻嗰個位置所承受嘅力出嚟。嗱，好簡單，好直接就咁代落去就得㗎啦。F 等於 ILB，少嘅。好少機會，呢幾年都好少會做嘅就係話個 B 同埋個 I 之間咧唔係90度角嘅，有個夾角喺度嘅，我哋就要乘翻個 sin theta 俾佢啦。咁呢個就少見嘅會係啦。如果係嘅話，我哋都要試下嗱，講俾大家聽啦。如果個 B 喺度，個 I 喺度，咁我哋要將個 B 咧插翻去做打戙嗰個先嘅，依個方向先啦。咁個 B 咧先啦，調轉咗添。嗱，個 B 係打斜嗰條啊，咁所以咧我哋將個 B 咧插翻做打戙嗰條先啦。咁然後依隻咧就係個 theta 啦。OK，咁你要根據個 theta 咧，應該依隻啊，依個係個 theta。我哋要根據個 theta 嘅方向咧，我哋揾翻依個嘅個 B 垂直90度嗰個啊，同個 I 垂直90度嗰個先嚟做啊。咁呢啲好簡單嘅，咁代落去你會見到咁樣嚟做到噶啦。咁有啲咩嘅題目會做咧？例如話有簡單嘅題目啦。就係話有個天秤喺度，一個叫做磁力嘅天秤啦。咁啊，左邊邊擺一個磁石喺度，咁然後咧透過通電咧，我哋就可以有依邊嘅力出到嚟啦。咁依邊擺啲砝碼喺度啦。咁呢條公式就係 F 等於 ILB， 再乘翻依度嘅距離 R 就係佢嘅轉換嘅動量啦，即係 F。R 等於 ILBR 啦，就會等於翻右邊嗰個旋轉嘅動量。咁呢個就係個電子個磁場個磅個製造方法啦。嗱，呢個好少考嘅。咁但係調翻轉啦，例如話我哋會考啦，每一條邊個力係幾大啦，拉力係幾大啦。咁呢啲我哋會用到嘅。OK， 咁呢個調翻轉 ILB， 其實好多時都會擺喺兩條電線度，即係開頭我哋話兩條電線嗰個數值啦 ，F 等於繆落 I1 I2 over 2派 R 再乘翻個 L 啦，咁啊用呢條公式嘅會係 OK， 記住兩個方向一樣嘅話會相吸，而兩個方向如果電流方向相反嘅話咧就係排斥，咁呢個要記得嘅。OK， 嗱 F 等於 ILB 講完㗎啦，嗱其實簡單嘅會係，因為最主要唔係講 ILB 嘅，最主要我哋會講係 Q， 我哋另一條公式 QVB，F 等於 QVB， 因為同樣都係一個力，而呢個力係一點嘅，咁我哋就會用多好多嘅嘢啦。例如最簡單，亦都成日會見嘅就係話啦，一個電子流經喺個磁場入邊，但係同一時間喺個電場入邊。OK， 就先啦 ，FBI 啦，就先，咁係啦，然後粒電子向下啦，咁所以咧就會俾個電場咧推返向上。咁喺呢條公式入邊咧，我哋會做嘅一樣嘢咧就係喺上邊嘅話咧就係個 F2 啦，即係電場向下咧就係個 FB 啦。咁喺呢條公式入邊嚟講咧就係 EQ 咧就等於 QVB 啦。咁呢個最簡單㗎啦。咁又第二種嘅類型係咩咧？第二種類型亦都係一個向上一個向下啦。咁個 QVB 咧可以等於咩咧？就等於個 mg 啦。同樣係一個今次應該係點嚟嘅。OK， 咁粒電子行入去啦，就會向上啦。咁啊向粒電子向上咧就係個 FB 啦，向下咧就係個 mg 啦。同樣都會有機會㗎。咁啊第三類最容易做嘅，不過都少嘅，因為覺得。即係佢哋會覺得有啲難嘅就係話啦，粒電子經過入咗一個嘅電場入邊啊，即係我哋有個磁場啦，佢會做乜嘢咧？如果我哋冇俾其他力俾佢嘅話咧，佢就會轉一個圓形出嚟㗎。咁啊當然啦，如果你個磁場有足夠 size 嘅話，佢可以轉1/4個圓啦，或者半個圓出嚟嘅，睇你中意嘅啫。例如佢再大啲嘅，咁我哋咪轉翻轉頭咯，咁樣兜翻轉頭啦。咁呢條公式咧，你會記得嗱，記住用嘅公式就係你揾翻磁力嘅公式出嚟先 ，QVB。咁呢個磁力公式做啲乜嘢啊？令到佢轉圓形啊嘛，所以咪 M omega 二次 R 或者 MV 二次 over R 咯。OK， 咁睇下你要啲乜嘢？例如你要知道嗰個嘅粒子嘅速度嘅話，咁我哋咪用翻 MV 二次 over R 揾翻個 V 出嚟咯。嗱，例如 QVB 等於 MV 二次 over R 嘅，咁個 V 弱咗啦，咁啊所以咧我哋知道咧 R 咧就等於 MV over QB 啦，咁呢個成日都做嘅，就話我哋轉呢度嘅半徑嘅數字啦，同埋個粒電子之間嘅關係啊。OK，咁
電子就係講呢樣嘢嘅啫 QVB 嚟到去3種嘅題目嘅啫，應該係咁啊，都唔變化唔大。同樣都係嘅，呢一度都少應用嘅，因為真係冇乜嘢應用到粒電子喺度轉㗎啦。除咗話俾你聽考你粒子加速器咁我哋又將粒電子圍住個粒子加速器喺度旋轉，咁究竟要幾多嘅磁場啊，或者幾多咩？咁我哋都要再問啦。如果唔係嘅話，其實少問呢樣嘢㗎啦，已經。好，講完呢樣嘢之後咧，我哋會講到咧電點樣去製造電出嚟啦。咁啊就係講到一樣嘢，就係呢一個嘢啊，磁通量啊 B 乘 A。嗱 B 乘 A 咧有啲困難，因為好多同學仔咧都即要調翻轉咧，就係難掌握啊！呢個就係個磁通量，磁通量就係講緊一個磁場咧經過一個嘅面積之下咧嗰個嘅數值啊，即係我哋有幾多磁場線經過呢一個面積嘅數量啊。咁啊呢個叫磁通量，但係唔需要理會嘅。總之磁通量係乜嘢咧？就係磁通量嘅改變隨時間咧，就會係等於個電壓，我哋話感生電壓。咁你記住啦，有感生係咪都有感生電壓㗎啦？就算一條棍仔喺一個磁場入邊喐，都會有感生電壓嘅。但係有感生電壓唔代表有感生電流，要完整嘅電路，我哋先會有個感生嘅電流出現嘅啫。OK，咁啊呢個容易考你啲乜嘢咧？呢個容易考你嘅就係會，例如我會考你，變咗第二版添。咁例如話啦，我哋有個磁場喺入邊。咁有個圈喺中間嘅，駁住個電啦，駁住個咁嘅嘢啦。假設係咁，呢個圈咧喺個過程入邊咧，我哋將嗰個嘅大細改變佢，或者拉闊咗佢啦。咁呢個嘅磁通量咪改變咗咯。例如而家我由呢個 size 拉咗變咗做長啲嘅 size， 好似上年份 fast paper 咁啦。我哋改變咗嗰個嘅面積嘅話，咁我哋所感受嘅磁通量咪改變咗咯？呢個磁通量嘅改變隨時間咧，就係個電動勢啦。用咗呢個變咗個電動勢出嚟，再出嚟計，例如話用翻 V 等於 IR 啊，或者用翻 P 等於 V 2次 alpha R 嚟做一啲其他嘅嘢。OK， 咁但係啦，我哋要知道呢個咧就等於 BA。咁要去睇嘅話係睇咩咧？就係睇你最簡單咧，如果佢俾兩個面積你咧，就俾咗前面個面積你。即係假設啦，你開頭個面積，開頭個 A 係等於1m 二次嘅，之後到最尾個 m 咧係3m 二次嘅，咁你咪做嘅方法咪3乘 b 減1乘 b 除翻個時間咯。用嗰2秒時間去做，咁我哋咪揾得翻個磁通量改變咯。除翻個時間就係個電動勢噶啦。咁但係當然啦，你要記得一樣嘢，有個 n 喺度嘅。如果個質數有10質嘅，咪乘翻10俾佢咯。呢一個好直觀嘅啫，你直接用呢個去做翻嗰個結果出嚟，個磁場嘅改變啦。有機會唔係咁嘅，有機會咧就係調翻轉咧，就係話啦，我個線圈喺入邊卡住喺中間，呢個成日都問嘅，不過都係應該好少會用噶啦。咁而家呢刻個磁場喺呢一度喎，咁下一秒咧個磁場咧，下一秒個圈咧，即係下一秒個框咧就出咗嚟啦。咁個磁場個面積咧，呢一度嘅面積咧就由藍色咧就變咗紅色啦。咁所以呢個面積都係改變緊嘅。OK， 用呢個揾翻個磁通量出嚟嘅啫，呢個都成日見嘅呢個地方。甚至到第3個啦，呢個亦都係呢一課書入邊咧有另一條公式，佢唔俾你嘅就係咩咧？就係一支棍仔喺兩條軌道之間喺度流動，佢流動期間佢將個呢度嘅面積改變咗，而令到佢產生咗個電流經過嘅呢一種嘅題目咧，就好簡單嘅啫。呢一個直接等於 BLV 得噶啦 ，BLV。咁啊 L 就係個兩條線嘅長度啦，呢度就係呢個 L 啦，個 V 就係呢一度嘅速度啦。咁3樣嘢相乘就係我哋所講咧嗰個製造出嚟嘅感生電動勢啦。咁啊之前做過俾大家做一次啦，由呢個揾翻個電出嚟，由電之後揾翻 V 等於 IR 揾翻個電流出嚟，甚至到啦揾咗個電流出嚟之後，我哋揾翻佢嘅功率出嚟，咁呢啲都可以做到嘅其實，但係個變化唔多嘅，嚟嚟去都係呢3樣嘢嘅啫，其實呢3樣嘢嘅啫。OK， 咁啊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啦，個 E 嗰個樣嘢啦。咁講完呢個之後咧，我哋會跳去咧後邊嗰課書咧，就最尾嗰課，唔係之後第3樣嘢頭先話咗啦，第一樣嘢係電場啦，第二樣嘢係磁場啦。咁啊，第3樣嘢咧，我哋會講嘅咧就係個
電路啦。嗱，電路最重要嘅嘢唔多嘅，不過咧佢用嘅嘢係非常之複雜，因為我哋有個公式就 V 等於 IR 啦，P 等於 VI 啦，I 二次 R 啦，或者 V 二次 over R 呢幾條公式嘅。但係呢幾條公式入邊嘅用途啦，或者我哋要嘅問題咧，最主要反而唔係呢個，最主要我哋要識得去諗咩啊？最主要我哋識得知道咧串聯同埋並聯係幾時同埋咩情況出現。OK， 好。兩種啊！嗰陣時我曾經同大家講過咧，有兩種題目。第一種題目咧，嗱，每一種呢啲咁嘅題目咧，你去幻想或者第一樣嘢就畫翻好幅圖先，將幅圖畫翻好佢，然後啦，我哋就會去諗一樣嘢。如果佢俾咗個電壓你，佢俾晒啲電阻你嘅做法係做咩咧？你嘅做法就係將呢一嚿嘢變咗做一個嘅電阻先，然後啦，第二個步驟就係揾翻呢度嘅電流出嚟。有咗個電流之後啦，你中意揾翻每一個部分嘅電出嚟都得㗎啦，已經。咁呢個係第一種嘅模式。我哋話由上邊由整體做翻去每一個細節 ，OK？ 咁啊，你做翻落去，有咗個 I 之後啦 ，V 等於 IR 啦，咁我哋揾到要個 V 啦，咁然後再9 W 減翻呢度咧，9 W 減翻前邊咧，假設要2 V 啦，咁呢咪7 V 咯，咁然後再用翻呢度嘅 V 光咧係最主要嘅做法。但係調翻轉呢，有另一種做法咧，如果冇另一樣嘅情況咧，就係咁啦。調翻轉嘅，我俾入邊嘅其中一樣嘢你。假設而家我俾你係呢度係有3A 電流經過，呢度係2 ohm 電阻，咁啊呢度我又俾你下低係呢個6 ohm 啦，咁如果有呢度咧俾咗你係2 ohm 啦，假設係，咁呢啲題目咧就調翻轉啦，佢俾咗入邊嘅電流你就用入邊做翻出去啦。咁做嘅方法就係咩咧？就因為佢並聯，所以呢一度係6V 就會等於呢一度係6V。OK？咁當呢度係6V 嗰陣時咧 ，V 等於 IR 啦，咁所以咧就會出到呢邊咧就係1個 A 啦。V 等於 IR 啦，咁 V 係6啦 ，R 係6啦，咁所以呢個就係1個 A 啦。咁上邊係3A， 下低係1個 A， 一個並聯黐埋一齊嘅電流數值就係出邊嘅電流數值啦。咁所以呢度就係4A 啦。咁呢度4A 嘅話，呢一度就係8個 V。OK？咁前邊係6V， 後邊係8V， 咁所以呢度咧就係14V 啦。呢個就係由入邊做翻出嚟嘅地方。嗱，你記住條題目就算幾複雜都好咧，你每一次都一步一步嚟做就得㗎啦。即係例如條題目咧，最多咪咁樣，最多多幾個電阻，最多多2層。OK？但係啦，你記住一樣嘢就係你咁樣嘅話，我係逐嚿再逐嚿再逐嚿去做就得㗎啦，唔好心急去做一次過跳嘅答案出嚟。記住個模式，一係就上邊，一係就下低。OK？有機會嘅，或者佢俾某啲嘅嘢你，然後啦漏咗中間嘅，我哋要揾翻嚟都得嘅。但係總之個模式一定係 keep 住一係就全部，一係就單獨咁去做，來回咁，或者有時會混合咁去做。OK？咁呢一度咧，記住電路嗰課書咧，有2個重點嘅，有2個成日都呢2年成日教嘅重點啦，就係如果假設佢有內電阻，任何一樣嘢有內電阻，例如話電池有內電阻啦，伏特計有內電阻啦，安培計有內電阻啦，咁點樣去做？咁啊，第一樣嘢先啦，任何有內電阻咧，我哋加個電阻喺出邊得㗎啦，呢個叫內電阻。但係咧，成個內電阻包含呢嚿嘢先叫電芯，呢個電池，成嚿嘢就係電池啦。呢個咧就係個電動勢，而呢一個咧就係內電阻。內電阻電動勢加埋個內電阻先會等於個電池嘅。OK？呢條題目最麻煩嘅地方，你見到成日考㗎啦。如果駁住個燈膽 ，OK？如果佢駁住個燈膽，我呢度係6個 V， 呢度假設係1 ohm， 呢度係5 ohm。最特別嘅地方咧，嗱要記㗎，就係啦，有內電阻嘅嘢咧，呢度出嚟嘅咧就唔係6V。OK？我哋如果度呢度嘅話，我哋或者出到呢個咧就係5個 V 㗎啦。但係如果我哋度住我哋依嚿嘢直接駁住個伏特計嘅話咧，嗱我哋另外直接駁住個伏特計，因為直接駁住個伏特計，所以電阻係無限大，所以啦，我哋咧依個嘅電阻咧
係唔會用到啲電流係零啊嘛，所以係唔會用到個電壓嘅。所以咧，我哋用呢個咁度咧，仍然係6V 啊。嗱，呢個係好特別嘅。當有內電咗嘅話，就算我哋駁個伏特計咧，都係度翻電動勢出嚟嗰個嘅電壓嘅啫。但調翻轉啦，度住電芯或者度住其他電嘅原子個產品咧，就唔會有嘅。OK， 第二個啦，伏特計咧，個伏特計有個內電咗咧係冇關係嘅，因為記住啦，V 咧個電阻值係無限大噶嘛，所以就算駁記得乜嘢喺側邊嘅話咧，我哋都當佢透明得噶啦。OK， 安培計駁咗嘅話咧，你記住一樣嘢嘅啫。咁你安培計咧好多情況之下咧，你見到我畫圖都好噶啦，畫下咧就會將啲安培計咧原本個安培計擺度咧，你就會當佢唔存在嘅，其實唔畫都得㗎。OK， 因為我哋只係畫一個箭嘴，畫呢個 I 係幾多啫嘛。但係如果佢有內電阻嘅話咧，我哋就將呢個內電阻咧畫翻出嚟就得㗎啦。即係我哋唔會畫安培計嘅，我哋直接會畫個電阻喺度。咁呢個咧就係 A 嘅內電阻啦。伏特計都係嘅。如果個電阻值好細啦，或者佢入邊個電阻值唔係無限大啦，咁我哋會當一個電阻嚟畫出嚟嘅。OK， 例如我哋正常伏特計係咁畫啦。如果我哋個伏特計個電阻值好細嘅話，咁我哋會點做咧？我哋就會正常我會拆咗個伏特計咁畫嘅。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個電阻值唔大嗰時咧，我哋就會畫一個電阻喺度。呢個係伏特計嘅電阻值啦。咁我哋從呢樣嘢計翻出嚟。當我哋揾個電壓嗰陣時，我哋話依兩點嘅電壓是幾多，就會咁做啫。我哋好少會畫個伏特計出嚟嘅。咁呢個要記住。咁最 last 啦，我哋會講到咧功率咧調翻轉啦。頭先講緊呢啲題目啦，講翻前面先。當我哋揾到每一個位置嘅 V 同埋 I 嘅話，你記住，依度係咩啊？依度係2ohms，即係呢度係2 V 啦，呢度係2 V 同呢度係9 V， 係完全分開㗎。我括捉住兩點就係嗰兩點嘅 V， 呢個嘅 V 同上面嘅 V，OK？你記住唔好直接諗住上面同下底一樣。咁假設啦，如果你假設多一個電阻咪唔一樣咯。咁所以我哋要去睇嘅就係每一個位置嘅 V 同 I， 然後啦我哋先會攞出嚟P 等於 V 2次 R 喎，就係依一度嘅 V 除翻依一度嘅 R 先會等於依度嘅 P。OK， 咁呢個要留意嘅。另一樣嘢功率咧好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咩咧？記住無論咩條題目點都好，依邊嘅功率一定會等於依邊係供應嘅電，又一定會等於使用嘅電。OK， 咁如果有兩個嘅話，咪 P1 加 P2 咪等於個 P 供應咯。三個嘅話都係。記住啲電唔會無啦啦唔見咗嘅，所以總輸入嘅功率一定要等於晒全部輸出嘅功率。OK， 呢個要留意，呢個就係個 P 嘅情況啦。咁到最尾我哋有一條題目咧，我哋就話啦當我transformer 喎，咁transformer 係一啲好淺嘅嘢嚟嘅，你逐步去做就得㗎啦。不過你記住一樣嘢嘅啫，就係你記住咧，當你做嗰陣時咧，你由呢一度做呢度1:10，你記住。無論個電壓器係點都好，個電壓呢度假設20，呢度一定係200。無論佢係80% 又好，90% 好，100% 好，佢個電壓都唔會變嘅。調翻轉會變嗰個係咩啊？會變嗰個咧係個功率。呢度功率係100，呢度個功率就係80。OK， 然後啦 ，P 等於 VI，P 係80，V 係200，I 咧就會係0.4啦。OK， 咁樣去推翻出嚟揾翻個電流出嚟嘅啫。第二樣嘢，當我哋做中間嗰陣時，例如話我哋會做一個高壓電纜啦，去傳遞能量嗰陣時咧，你記住呢一嚿嘢咧，去到做嗰陣時咧，我哋將呢一嚿嘢變翻咗個電芯就得㗎啦。而家我供應咗係200V，電流係0.4出嚟，經過一嚿嘢，我哋去呢一嚿嘢入邊，呢個係供應，呢個係消耗。咁所以咧，呢個200V 唔等呢度就唔等於200V，交叉。呢度用咩公式去做啊 ？I 2次 R 嚟做，揾翻呢度嘅數值出嚟。V 等於 IR， 揾翻呢度嘅 V 出嚟，我哋先可以揾到呢個嘅數 V 係幾多嘅。即係例如呢度嘅，我哋知道俾個數字你啦。呢度嘅 R 係假設 R 係10先啦。咁我哋就知道咧個 I 係0.4啊嘛，咁所以個 V 咧
就係0.4×10啦。咁呢個咧就係4個 V 啦。呢個用咗4個 V，咁所以咧呢度咧就196個 V 啦。個功率一樣做到嘅，呢度咧個功率咧就係80W 啦。咁呢度用咗幾多功率咧？呢度咧個 P 咧就係 I2R 啦，或者VI 啦，VI 簡單啲 V 乘 I 啦。咁所以咧呢度咧就用咗1.6個 W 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嘅 W 咧就係78.4個 W 啦。嗱，一樣嘅，記住個功率同埋咩？你記住呢嚿嘢，當佢變咗之後，就佢變咗個電池。呢個係個供應嘅電池。OK， 佢唔同嘅地方就係咁啦。最 last 咧都幾年冇，即係真係 MC 嘅啫，就係考個摩打發電機入邊啊。我哋要知道咧佢點樣去運作啦，呢啲咁嘅嘢嘅啫。咁呢啲嘢咧記住啲名啦。佢如果係交流如果係直流電嘅話咧，就係換向器啦，同埋碳電刷啦。換向器 ，OK， 嗰兩個半圓形嘅嘢啦。咁點解啊？因為佢轉佢個線圈轉咗90度之後咧，佢要將個電流方向相反。OK， 嗱，有啲嘢要記嘅，呢個係第一樣要記嘅啦。第二樣要記嘅就係啦，呢一塊無論摩打同埋發電機都好，幾時個輸出係最大㗎？即係例如話，我哋個線圈，我擺個線圈喺度啦。幾時個線圈係最大力㗎？係水平 ，OK？即係通電啊。咁呢個力咧，呢個力向上，呢個力向下咧，咁呢個力係最大㗎啦。咁幾時啊？就係打橫嗰陣時係最大嘅，打動嗰陣時候咧係最細嘅，因為個力向上同埋向下啦，所以個力係最細嘅。調翻轉啦，做緊個咁電動勢嗰陣時啦，同樣都係嘅啫。N 同 S 呢一嚿嘢。喺幾時入邊產生出嚟嘅電係最大啊？調翻轉都係呢個情況，點解啊？因為喺打橫嘅情況之下啦，呢一個面積，呢個打橫 cut 落去個面積係等於0，由0變做有嘢係最大嘅變化㗎啦。咁所以咧，由打橫去轉動嗰陣時咧，產生出嚟嗰個電動勢咧係最大嘅。OK， 呢個要記得啊。咁啊，仲有啲咩要記咧？應該冇㗎啦。你記住將啲嘢斬件同埋分清楚嚟做。係電場就電場，磁場就磁場，電流就電流，唔好搞錯個公式。電嗰課調翻轉，除咗電場之外，其他嘅全部啲題目都唔會難嘅，但係一個字會令到你亂嘅啫。OK， 大家小心啊！